我想講啲好，琴日講下呢個 coffee bean，因為 coffee bean 呢個概念係好屈機嘅，即係佢實質上都唔係一個概念嚟嘅，即係佢係一個股票嘅定律嚟嘅。實質上咧就係我之前提過啦，佢就係一個股票版嘅拉普拉斯的惡魔。咁啊唔知啊，大家就自己 Google 下大概係啲乜嚟㗎啦。咁咧你諗下 price action 係你 price action，即係 Horus 唔等於 price action，因為 Horus 咧係 bull bear 嘅概念。實際上我哋跟個 bull bear 啊 feel 啊，總之就係 Horus 嘅概念啦，去賺錢嘅。但係純粹嘅 price action 咧，即係日之呼吸咧，係佢屈機嘅地方，因為 price action 係根據之前嚟決定之後啊嘛。即係例如係嗰啲 candle 一日未收咧，你都唔可以攞嚟作準嘅。OK，咁但係咧，實際上因為你可以透過之前嘅 candle 去了解到之後嗰啲走勢，咁即係話你知道你跟到呢度，你就知道下一支，咁你知道呢支，你自然會知道後一支㗎啦。咁即係話佢可以無限到嘅，只不過我哋咧人嘅智商係有極限㗎嘛，好明顯啦。咁所以咧，我哋只可以用例如 cloud candle combo 啊，或者我哋淨係知道頭尾咯。例如你都知道佢會嚟到呢度㗎啦。嗱，你哋係唔知道佢會喺度磨嘅啫，可能 OK。咁但係你哋知道頭尾，咁你就唔需要知道中間啦。因為咧，唔係唔需要知道中間。你知道中間嘅話，你就好屈機，係啦。咁但係你起碼你要知道個頭尾先，因為咧其實佢中間都係好多受限嘅。嗱，你知道呢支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呢支嘛。OK，你依家唔知嘅話唔緊要啦。同你講 coffee bean 就你跟住呢支，你會知道呢支。咁你之後知道個尾嘅話，你又知道佢前一支。咁佢已經係好多極限啦。因為佢中間但凡你諗下，佢出現咗個 engulfing candle 嘅話，例如，咁佢咪要轉 trend 咯？佢咪去唔到最後個畫面咯？咁即係話佢中間係有好極大嘅限制嘅。OK，咁砌下你會砌到一個完美嘅圖畫。咁你話同你 day trading 咁樣話 day trading 咧，其實係佢同 swing 咧係嗰個難易嘅位唔同嘅。咁啊 day trading 你只不過係只需要知道下一支咧，你只要透過一支 candle 你會知道下一支嘛。你做到一個好極致嘅時候，咁即係話你可以根據下一支去 plan 呢個嘅 day trading。但 swing 唔同啊，swing 係講緊一個大趨勢啊嘛。咁即係話你要睇到一個更加遠嘅地方。咁 suppose 咧 swing 係更加難嘅。咁但係奈何咧 day trading 最後出嚟嘅 result 咧係差過 swing 好多嘅。普遍嚟講，因為 swing 係中間省略，你係一定冇 over trade 嘅。如果你 over trade 嘅話，你唔 swing 啦。OK，咁所以swing 你睇到個大方向就搞掂啦。OK，咁想表達啲咩咧？就係嗱，你 at least 咧要識用啦。試完咧，我今日睇到，你哋其實係時候要趁住一個好機會去學下噶咯喎。嗱，睇到你哋嗱嗰個整體先。Kenji 啦，預呢個大突破之後 engulfing，OK，嗱，刀 boy 咧就誇張啲嘅，你 Kenji 最高係大概呢個位，刀 boy 咧係再突破，跟住先嘣落嚟，OK，跟住料係差唔多，OK， 第一支其實你係好遲喎，唔知道你哋有冇互相影響啦 ，OK， 嗱 Pepper 咧就係。OK， 第一支魚篤穿呢度，連續3支，或者第一個嗱 OK， 但無論如何咧，你哋呢支嗱得 Pepper 同你哋有少少唔同啦，我冇話佢啱嚇，嗱同你哋有少少唔同，咁但係唔同嘅地方咧，因為佢大概出咗2個啦。咁你可以話你哋中間有一半係共同嘅 ，OK， 嗱你哋其實唔同嘅位就在乎於究竟第一支直接突破咗，即係一個逆向 cam set up 咁樣啦，或者一個 feel 啦，我哋用翻 Horus 嘅話，定係佢喺呢個 passive seller 位擋住咗。嗱，你有啲人咧直接突破咗嘅 ，OK， 有啲人咧就喺呢個 passive seller 位嗰度擋住咗，要佢掙扎一下嘅，但無論如何，咁因為呢支 candle 由我 send 出嚟嗰陣。佢已經得分3日啫嘛 ，3D 16H， 咁你去到開市嗰陣，呢個數係會更加細咗噶嘛。咁即係話佢如果要維持，例如去到呢度嘅話，
嗱，我唔依家唔係講啱唔啱，係講點樣 plan 你嘅 trade 先。但係你哋係有一個好強烈嘅共識咧，就係呢支係大陽燭嚟嘅。OK，撇除Pepper 嗰個第一個 plan A 嗰先。OK，嗱你哋係預 at least 去到呢度，同埋呢度，咁即係話佢中間佢係唔可以出現 engulfing candle 嚟緊嗰幾日。點解咧？因為如果佢出現咗 engulfing candle 嘅話，嗱第一日啦，OK，今日星期二啦。如果第二日佢嘭一聲跌落嚟嘅話，咁 engulfing candle 下一支會繼續跌啊嘛。咁佢最後佢咪翻唔到上去咯？因為呢個 price action 就係會顯示佢之後會攞 liquidity 再上嘅。咁即係話你哋嗰個 prediction 入面咧，其實只能夠係容許佢喺度每下跟住突破，又或者佢因為點講好咧？我唔知你理唔理解到喎。我睇下點樣 plot 啲 candle 出嚟先。我記得 N 年前講一個飛邊嗰陣已經遇到呢個問題嘅，就係唔知點樣整啲模擬 candle 出嚟。唔好意思啊，等等，係咪一個矩形嚟搞掂咧？頂一個筆刷算。等等啊！我一定要將呢啲等待嘅時間成本轉介你哋嗰度，因為其實呢條片咧我都已經拍咗4次㗎啦，到依家呢個位。OK，not bad，not bad。呢支咁樣綠色。OK，嗱，例如你預計佢今日會去到呢度嘅時候 ，OK， 3支你嚟緊咗3支係嗱，你預計今呢一個月嘅 monthly candle 佢收上面啊嘛 ，OK， 嗱有啲人就預收呢個位嘅，係嘛？有冇錯？睇下先，26400大概呢度啊，我哋 plot 出嚟先。我哋放出嚟先，收呢度啦。咁即係話，你諗下，例如如果呢度佢上咗去，跟住佢第二日又嚟咗呢度。咁如果佢第3日係，頂你啊 ！OK，咁即係話，如果佢第3日係咁樣嘅話咧，呢啲 engulfing candle 咧。咁嘭一聲嘛，咁 engulfing candle 嘅下一個 price action 啦，唔明嗰啲人咧，麻煩就 focus 喺 Horus 就得啦。OK， 因為但無論如何你 at least 要明第一 part 先，就係呢支嘢收大陽燭，無論佢收大陰燭定大陽燭，對你嚟講好緊要。OK， 繼續先，佢 engulfing 咁下一支佢就會帶佢嚟呢個位置啦。就舉個例嘅啫，嗱呢度對到 bear 啦，又或者其實有啲 50% 啊嗰啲咁嘅嘢啦。不過咧，其實 suppose 咧，如果更加熟 price action 嘅人咧，就會知道啊，呢度我咪 mark 咗一個 1D 嘅 passive seller 嘅 passive seller 啦。咁突破咗佢代表買晒 seller 啲貨，咁 seller 啲貨俾人買晒時候，咁成本位就咪變咗 buyer 咯。所以咧呢支嘢咧其實收唔到喺呢度嘅，大概係呢度咯。OK， 咁即係話，我哋可以對翻究竟你哋對唔對到嗱 Kenji 同埋 Doughboy 咧，我就唔知啦，因為你哋冇畫埋嗰支針啊。不過咧，我覺得咧，你哋係冇預上面有支針啦，我估咋。咁即係話，如果咁樣咧，就會變咗收。Pepper 講嘅呢度，睇先，佢呢個 1 month 轉翻佢先。咁去唔到呢度啦，即係跟個 Pepper 話過去唔到呢度啦，大概呢個 bull 嘅位置啦。OK，咁就得啦。如果唔係嘅話咧，
大家其他小伙子畫嘅，即係我意思就係、如果你要收呢度嘅話，你中間係一定冇可能出現呢個 engulfing candle 啦，明唔明白啊？咁即係佢話，哎呀頂啊！點咩？係，咁即係話你哋只能夠係。係頂你少少趣味啊！哎呀，佢唔識咬翻直嘅喎。係好嘅，試下用 iPad 回嘢講啦。咁你哋係預咁樣嘅，呢個有冇可能咧？係有可能嘅，係有可能，即係唔係嗰種凡事都有可能嗰種可能，因為咧呢個係唔算太唔合理嘅。因為你哋預佢下一支係 engulfing candle 啊嘛，咁所以你哋喺最後咧留低咗一個imbalance 嘅伏筆，係啦，imbalance 嘅伏筆。咁下一支 engulfing candle 就更加有可能啦。你諗下，點解會無啦啦去 engulfing candle 啊？佢只能夠係無啦啦俾人剝咗落嚟啦。OK，咁但係佢上支係大陽燭啊嘛，大陽燭。咁大陽燭點可能無啦啦跌翻落嚟咧？就只能夠係上面出現咗 engulfing candle，或者佢本身好 imbalance 咯。咁 liquidation alpha 咪由邊度升由邊度落翻嚟咯？咁就可以完成到你哋嗰個圖畫啦。咁你哋就嗰個邏輯係點講？廣東話點講？但係總之係冇 contradiction 咯。OK， 嗱，咁即係話喺你哋嗰個 plan 入面咧，呢樣嘢就好緊要啦。第一，你哋可以 swing 咁樣做啦。第二就係、如果你哋個 plan 係預佢咁急嘅話咧，佢哋每一日咧都要升200點。咁即係除非個 pre-market 升晒俾你嘅啫，咁我冇嘢好講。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哋每日都係無腦 long 㗎。明唔明白啊？咁即係話你哋可以透過 Coffee Bean 去 plan 到，哇！原來每一日你哋都可以賺到5K，係啦，只要你哋 long 就得啦。因為佢中間就係不能夠，你諗下嗱呢個 one day 啦，咁你話我唔知佢一日入面點樣走喎？你要記住大 time frame，即係細 time frame。嗰啲 candle 組成咗大 time frame 啊！如果佢中間出現一個 engulfing candle 嘅話，即係例如佢喺 4 hour 圖嗰度出現咗 engulfing candle 嘅話，佢點樣去到下一支咁樣咧？明唔明白啊？咁即係話佢中間就只能夠係例如 choppy bullish 啦，例如係 pull back 就上 pull back，唔係即係點講好咧？chop 唔 choppy 係對於你嚟講嘅，就唔係對於佢嚟講啊。OK，咁即係話，但係佢最後大方向都係升嘅。嗱，例如今日你話，哇！屌我諗到咁長遠喎，我嘅程度冇喎。咁但係你哋嘅共識就係呢支嘢係大陽燭啊嘛。OK，咁佢已經得翻4支啦。咁即係話，嗱，呢個咧係一個合理對佢唔係對你嚟講都係公平嘅情況。嗱，如果係偏向你嘅話咧，咁可以點樣咧？你諗下。Let's say 唔係咁樣嘅，Let's say 咁樣，喂，玩嘢。嗱，如果係咁，舉個例啊，因為你個圖畫就係嚟到呢度啊嘛，明唔明白？唔係冇出現過㗎 Pepper 突破嘅因素嗰日已經係咁樣㗎啦。你諗下，你有冇呢個可能性？有，乜都有可能。咁但係嗱，啱啱嗰個連升幾支咧，對你哋就係好嘅情況，因為你哋日日都係可以 repeat 翻 buy the dip，every dip getting bought。佢一跌落去你就 VSOP，一跌落去你就 VSOP。咁如果佢唔係咁樣走嘅話咧，佢走咗一個咁極端嘅 price action 去完成呢個圖畫嘅話咧，
今日對你係更加一個天大嘅好事。你知唔知呢一日可以賺到幾多錢啊？明唔明白啊？一張 NQ 都突破幾多數啦，大突破添啊！稍為加下倉嘅話，幾萬美金都係有可能。even 你哋講緊，我就一定唔會賺得咁入啦，因為一 NQ 都萬幾美金啊。OK，咁翻返嚟呢度嗱，呢一支嘢咧就緊要啦，因為今日出現咗咩情況啊？就係、佢一開始咧，幾好用喎、水鬼！呢個咪完美顯示到 Coffee Bean 咯。嗱，如果佢依家已經係香港嘅凌晨2點啦，過多幾個鐘嘅收市啦。咁如果佢最後要走到呢度，咁佢一係依家就慢慢熬上去。如果佢去到最後一個鐘都未去到嘅話，嗱，得兩個可能性啫。一就係由頭到尾你都係 predict 錯嘅；二就係佢最後會嘭嘅升上去。嗱，呢啲日子係多不勝數㗎，所以識得玩 SPX 咧係非常之 fat 嘅。OK，嗱，我哋翻返嚟先。咁我哋首先要預計得啱先。咁好明顯，你個個都預計得啱㗎啦。OK，咁即係話咧，今日跌落去嗰陣咧，你有意識係佢會 VSOP 咯。如果佢咁樣，哇！大陽燭佢上翻嚟呢度嘅時候，咁因為呢度都開始跌落嚟㗎嘛，咁你 at least 都食到呢支咯。咁你話唔係好多點啫喎，咁你即係呢個係 market 唔俾你哋，咁冇辦法。佢個 range 本身就咁大。假設佢個 range 呢度係有成400點嘅，你哋咪食到400點喎。佢係幾多點嘅就係幾多點，你冇辦法決定。但係你呢套嘢咧係幾時都用到嘅。OK，咁所以咧，我翻返嚟先。嗱，翻返嚟呢度，啱啱唔明嗰啲人咧就麻煩 repeat 聽啦，真係。千祈唔好因為你哋自己嘅 performance 咧嚟決定學唔學成點咧，除非你係你淨係想每日賺幾嚿水美金嘅啫，咁就我都滿足㗎啦，咁就麻煩你哋熟讀嗰個咗就已經搞掂㗎啦，真係好簡單。翻返一個合理啲嘅情況先。哇！呢啲嘢太長咗咁。OK，頂有蚊，等陣。陣間再做。如果你下一支要咁樣跌落嚟，咁因為頭尾係緊要㗎嘛，你除非你預計佢上面出現一支大針，如果唔係嘅話咧，咁你可以睇到一般嘅 engulfing candle。我哋揾個例子先。如果唔係咧，佢支針好短嘅咋，一般嚟講。因為 engulfing candle 就係講求要殺你一個措手不及啊嘛。如果佢仲留支大針俾你嘅，咁咪又俾你機會 short 翻落去，咁邊個找數啊？明唔明白啊？咁所以咧，咁你又可以知道，哇！如果下一支要咁樣走 engulfing candle 嘅話咧，但其實都唔係重點，by the way。下週咪要 boom，at least 你都要吞咗呢支先啦。如果唔係你點引發下面嗰啲啊？咁即係話，咦？原來你哋就知道咗26年嘅2月嘅第一日，佢就要咁樣走咯。因為如果唔係，佢點引發後面嗰啲啊？明唔明白？咁如果佢再 imbalance 嘅話，咁就係佢會留咗一條長尾，就啱啱講個情況啦。OK，嗱咁所以咧，我哋翻返呢度嗱，其實最緊要咧就係跌曬啲嘢先，等等。揾
個機會都要拍呢個中階 Horus 㗎，不過大家真係搞掂初階先麻煩，初階已經真係好簡單㗎啦，prison 啫喎。係，就係講多一句。今日呢個位呢，你哋揾翻我 send 出嚟啲圖啊！呢、個位係一個 passive seller 轉 passive buyer 位嚟㗎。依家喺我 mon 嘅右手邊，我睇下轉唔轉到佢先。等下 Horus high time frame。我有一日 send 過出嚟㗎。係啊。咁所以你個30面圖今日嘅，咁所以佢嗰個位咧係預咗會 V 㗎，因為你已經有 VSOV 前設啦嘛。今日就係大 uptrend every dip getting bought，咁所以咪就係咁樣咯。佢就要去嗰位，佢去到一個位佢就有 V 上嚟咯。翻去咩先？你哋住呢度，做啲咯。喂，屌，有冇一筆過啊？咁樣 ，OK。跟住我哋嘅 pre-lecture，跟住嘭一聲。嘭一聲掉落嚟，嗱咁第三支咧就唔合理啦。呢個就係、嗱，如果咁下一支 engulfing candle 嘅話咧，咁你話唔係喎，仲有條尾喎，唔關事嘅，實心嗰 part 位最緊要。OK，因為尾嗰啲有啲係 liquidity 嚟，咁 engulfing candle，咁下一支咧。佢跌到去邊度？都好少少嘅，不過會跌得唔夠多啦。大概係會直接崩落嚟，咁直接崩落嚟之後咧，就緊要啦。嗱，大家咧就吞咗，就再吞咗呢支，有一個 bull pressure，但係最緊要咧就係其實佢由上面 engulfing candle 咧已經顯示佢好大機會會 EMA 也 reclaim， 再 worse 啲咧。呢支已經 EMA 也 reclaim。OK， 咁如果又係個問題啦，睇下你哋係 swing 定 day trader， 因為有啲人係有做 swing 嘅。OK， 有幾個人有做 swing 嘅，咁你可以睇下呢個，哇點數係唔少嘅喎，直情係勁多，25520跌到呢度，咁樣啦。嗱，你哋記住咧，一個超乎你哋想象嘅嘢咧，係只會益咗你哋啫。嗱，呢個咧就係會一個更加好嘅模式。對我哋嚟講好就啱，冇話對個 market 嘅話，對我哋更加好。如果佢嘭一聲，好似我哋啱啱個畫法嘭一聲落嚟咧，一個月要跌2000幾點，有冇咁多啊？25520去到22639幾點啊 ？roughly 2000幾點咯。每一日都要跌，日日都要跌，但係佢冇可能日日都跌噶嘛。你諗下，如果佢一支 one month 圖，佢嘅組成 candle 嗰個 one day 嘅，佢每一支都係陰燭，而且細陰燭幾困難啊！咁即係話佢只能夠有啲每下，有啲係 cam set up。咁 cam set up 嘅話咧，嗱理解唔到嗰啲啊，盡量就得㗎，因為 Coffee Bean 本身你周街揾個股票導師，佢都冇能力去了解嘅，明唔明白？所以大家輕鬆聽啦，最緊要條片上半拍你要聽得明先。咁即係話，如果佢嚟緊咁樣嘭一聲跌落嚟，有呢個位，佢冇理由陰咁樣噶嘛？
明唔明白啊？佢都冇 feel 啦，冇個燃料啦，咁即係話佢只能夠係嗱一個良好嘅 down trend 咧，佢一定係不停咁 repeat 一個 cumulative up 嘅。咁嚟到我哋 Horus 年代就係你中間一定要 trap 下 bull，trap 下 bull，pull back，trap 下 bull 咁樣嘅。OK，嗱一個良好嘅 up trend 咪就係啦。你 trap 下 bear，trap 下 bear，一路上你見到嗰啲 bull 咧喺呢度咧，大概從來都冇破過 bull 嘅低點㗎。嗱喺呢啲你呢啲嚟到，佢都係翻呢個 bear position 就停咗㗎啦，跟住又繼續上咯。嗱佢落翻嚟嘅話，大概都係對翻嗰啲位嘅啫。OK，或者 passive buy 嗰啲位。咁即係話咧，佢中間係只能夠有啲大 pullback，有啲 cumulative up 一路 cumulative up 落嚟，中間你諗下一個月要跌2000幾點，但係佢又冇得日日跌喎，佢有啲又要升喎，即係話，如果佢咁樣走嘅時候咧，佢嚟緊下個月，你會有好多日係可以俾你哋突破基因數咯。咁你話唉屌，我真係操作唔到喎，嗱你操作唔到咧，就分兩樣嘅啫，一咧就係做好你嘅 planning。如果你預計佢嚟緊嗰啲日子係咁升嘅，咁就麻煩你一定要手眼配合。佢跌落去你就 long， 跌落去你就 long， 即係翻 position 你就 long。你回頭睇，你會發覺，股票日日都係，其實日日都係差唔多㗎咋。你回頭睇嘅話，你 review 翻 position， 翻 position， 嗱呢度翻呢個 position， 你喺度 long 嘅話。你又翻呢個 position， 見唔見啊？嗱呢度你又翻呢個 position， 直至到呢個低過呢個 bull 嗱，佢慢慢落，但係佢都淨係落到一個 position， 直接落喺度妹。OK， 咁你呢段你哋食到噶嘛？咁即係話，當你知道佢 up trend 嘅時候，麻煩就係做好你哋 up trend 嘅 set up 咯，就係 bear position 咯。OK，咁都預計佢係 down trend 嘅時候，就同你啦，一路 trap bull， 一路 trap bull。OK。當住呢度先啦，係咁 trap bull，一路落，或者其實 cumulative up 咁樣咯。咁你就可以節省好多 mental capital 做好多嘢啦。OK， 如果你係知道係啱啱講係正經嘅操作啦。如果你係一個 TPT 25K 咁樣嘅，你其實講真止蝕得幾次，你個倉都爆咗啦。唔係每一次嘅止蝕都有意義㗎，唔係每一次爆倉都係冇意義㗎，明唔明白啊？呢啲例如呢個，你試一個 TPT 咁樣，不過今日呢個 range 咧比較窄，冇討論空間啦。OK， 你呢啲你退翻一個好啲嘅 time frame， 即係你預個啲位準啲嘅，呢支針跟住過翻。cloud 穿過晒 cloud， 你呢個樣你哋可以喺歷史度見到無數次嘅。OK， 咁即係話呢啲位你入場你就揸住一張 NQ long， 當你見到自己乜都冇做嘅時候，你都賺到幾 K 美金嗰陣咧，你就會突破咗基因鎖前面嗰啲鎖㗎啦，你就唔會再鎖下，你就發覺原來幾 K 美金係真係好易賺嘅喎，因為每個人都試過。例如你 paper trading 又好，一個真倉都好，呢幾千蚊美金150K account 44.5K 嘅 stop loss， 你求其都輸咗啦。咁即係咩事啊？你如果 4.5K 係咁難賺嘅話，點解 4.5K 又咁易蝕咧？咁係因為操作員嘅關係啊嘛。咁即係話，如果有人咁易蝕咗 4.5K， 根本賺 4.5K 都好易㗎。呢個就係 law of balance，OK， 咁所以理解下先啦嚇，入邊理解唔到就麻煩不停 repeat 上半部，要理解究竟呢一支 candle 係代表咩先 ，OK， 咁你就知道今日應該點做啦，拜拜。